今日係我哋去韓國嘅第2日，我哋而家食自助餐先，係啦。跟住預備變 A 字。係啦，直 A 字，A 字。係啦。大啲，西大啲，前面大得唔得㗎？啊。哦，得。望住我，係啦，隻腳自己自然擘開，咁你就會好啲控制噶啦。喂，停埋添喎，好嘢喎！咁犀利嘅 Angel。好啦，唔使咁高噶啦，唔使咁高。而家我上咗纜車。我哋去邊啊？上山。上山做咩啊？我哋玩雪。玩咩？你揸住咩㗎？雪人。可唔可以一氣呵成講晒，唔使逐句問啊？我哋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山頂啦，係啦，行出啲先，行出 Angel， 行出啲先。入邊嗰啲乾淨啊 ，Angel， 我哋過去嗰度。咖啡店喺呢度。咖啡店喺呢度啊？係啊。一場嚟到我哋白咗先。哦，落到嚟呢一度最強嘅就係麵嘅味道啊！見啲人喺呢度都係食麵多，我估呢度都係沖麵嘅地方。哦，洗手間喺呢度。哦。對。有人幫手泡麵嘅喎，呢一度。咁啊，一步步泡麵機啦，咁啊，整好晒一個麵餅，跟住嗰度，咁就係泡麵啦。咁啊，都唔係啲咩，都有啲即沖嘢飲喎。咁亦都有唔同嘅麵啦，咁包括有呢啲啦、呢啲啦、呢啲啦。價錢表，自己韓文翻譯啦。好，而家翻出去睇下 Angel 點先。我想突出嚟嗰啲會。我想問你喺度做乜嘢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喺度做乜？滑雪。喂，有條橋喎，有個冰湖喎，你使唔使攞去溜冰啊？要拎佢出嚟喎。碎咗啦，唔可以咁樣啦，要用手。哦。好 ，Angel， 我哋去邊間度食嘢啊？呢一度係嘛？好，望一望先。係啦，介紹下先。喺邊度？好啦，入去啦。我哋睇一睇下先。香港食放題啊食得多啦，咁韓國究竟係點樣嘅咧？睇下先咋嚇，唔好拎住啊 Angel。點解啊？好，望一望先。未拎嘅話。點解咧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
款式喎呢啲。你做咩啊？攞蘿蔔嘅，啊年糕嚟嘅喎，哦係喎。好有年有啲秘密。咩調味料啊？嗱，佢唔係好似香港咁樣好多嘢，佢就整，佢都係咁樣攞嘅啫。喂，老婆啊，幫我夾幾嚿啊？我諗住淨係喺你嘅碟度攞算㗎啦，所以你夾多2嚿就得。係啦，唔該晒，我哋有炸物啊，呢嚿係好嘢嚟㗎，呢嚿炸添啊！你唔係又話食麵包燒烤喎？食麵包，唔好亂嚟喎，小姐呢邊。刨冰機喎。喂，咁你食完有刨冰食啊？喂，好啦 ，OK。尋日咧我都唔記得。係咪啊？琴日唔俾燒烤，今日就可以過足癮燒烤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咪燒緊嘢食啊？有啊，準備玩㗎啦，好唔好 ？OK。我出去攞多啲肉翻嚟啊！我識剪㗎啦。好啊，食啊！可以嘅，俾啲鼓勵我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